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飯後嗰頻道。今今次講嘅就係5月25日，何生何太又出嚟搞事啦！喺呢個屯門嘅兆康西鐵站度向市民噴殺蟲水，呢兩隻嘢真係越嚟越變態。早幾日就喺個公園度又同人嘈，又話要揾把刀去斬人。今次呢，就同呢個一對母子嘈吵啦，咁互相粗口來往就緊㗎啦。唔知係咪講中河馬死完啦，即刻嗱喺河馬個手袋度攞咗支殺蟲水出嚟噴，唉，都唔知佢點諗嘅。求其粗口罵字咪算咯，用埋啲化學物品。佢呢，今次呢，大鑊諗就係俾警察拉咗，告佢意圖損害等而施用毒藥罪。嗰位女士真係算好彩嘅，噴唔到眼啦，又冇對呢個化學敏感咧，有反應啦。有啲人啊，真係對化學敏感咧過敏咧就會死嘅。所以見到佢哋兩隻嘢喺街咧，我勸你哋都唔好接近佢啦，離遠觀察佢哋算啦。如果人哋還手兩個都有問題啊，咁啊麻煩㗎啦。今次咁衝動阿可伯肯定係早幾日河馬喺自己嘅平台發言，你唔好下下都要我叫你先出手啦，自動波嘛。今次咪可伯咪就係自動波攻擊市民。哇！最搞笑，佢揾支殺蟲水出嚟噴。整到我諗起以前有一個廣告，好威似佢嘅啫。好，大家睇一睇啊！蟲爺，黑旋風忍者為民除害，唔使用劍嘅，用個黑旋風就得啦。黑旋風夠晒威，黑旋風的確好使。一條呢，以圖傷害等而使用毒藥罪呢，有可能會判坐3年喎。就係呢一單案呢，就係日後嘅呢埋下毒線啦。咁我會咧就做翻案件嘅發生啦、經過同埋分析俾你哋聽嘅。咁河馬算唔算教唆罪啊？你哋覺得呢？唔係，如果俾警察都告埋啊，正咯，真係齊入去坐，真係天下太平嘅，到時真係。喂，咁講翻受害人啦，嗰個女士啦，同埋個仔啊，個仔冇事嘅，係佢阿媽手部灼傷，好彩冇噴到眼嘅，真我有時唔小心整到啲化學品入隻眼度，好乸啊，乸到隻眼跟住睇嘢蒙查查。今次真係，真係唔好彩啦！呢位女士，我睇完都覺得唔好彩係咩啊？就係阿可伯嗰隻金撈好似冇咗嘅，都帶緊膠標嘅。唉，就算告佢民事告佢賠湯藥賠剩嗰啲心理創傷，佢都冇錢俾嘅。所以我哋唔見到佢離遠當佢哋黐線就得㗎啦。多謝大家收睇記得同我點讚、訂閱，同埋將我影片分享出去俾人睇啊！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如果我有新片，你哋可以收到我訊息啦。好啦，多謝，拜拜。